呢段時間，市場走勢完美演繹咗地緣政治驅動極端波動。特朗普再次運用佢標誌性嘅極限施壓去談判嘅藝術，先給予和平嘅希望，再拋出毀滅性嘅威脅，將市場玩弄於股掌之中。以下落嚟，我係會講4月6號死線博弈對經濟同美市嘅影響。身為交易者嘅你，點樣去應對呢個方案呢？我提出15點和平協議，核心係要求伊朗徹底放棄核野心，停止資助代理人，並開放霍爾木茲海峽，換取全面取消制裁。呢樣令市場一度出現和平日價，股市反彈。但喺4月6號死期將近，由於伊朗反應冷淡，特朗普將截至日期延遲至4月6號晚上8點。佢威脅如果唔配合，將摧毀伊朗嘅能源設施。喺市場嘅反應，股市方面，由於死期逼近，資金週末前恐慌撤退，導致納指跌破咗25,000點。咁喺能源方面，油價衝破$100，加劇美國國內嘅通脹壓力。而黃金喺4,300同4,400附近徘徊，依家到4,700啦。市場觀察呢個到底係最後通牒中定係談判嘅籌碼？喺我哋點樣應對市場之前，首先唔好猜測結局。喺4月6號真係開火嘅時候，可能最後一秒達成握手協議，紀律嘅交易者唔應該倒方向，只係交易風險。喺死期前將整個倉位槓桿到最低。若果出現跳空嘅情況，你嘅賬戶都唔會受毀滅性嘅打擊。另外啦，就係納指嘅策略方面，我哋在下面觀察嘅位就係23,200附近。若果你持有長倉，可以買入一啲 OTM 嘅 put 作為保險，或者利用一個 calendar spread 去換取呢個時間飆升隱含嘅波幅。另外黃金方面，呢個係喺戰爭邊緣嗰陣，黃金係唯一對沖嘅工具。若果你金價回調去到4,350以下，分批佈局避險多單嘅機會又嚟啦。依家喺能源基建方面，如果戰爭風險解除，油價回落，呢個就係買入優質能源股嘅低位。如果戰爭爆發，能源股則會直接衝高。呢樣板塊目前比純科技股更具防禦同進攻嘅雙重屬性。廣告先，穩識策略班除咗教你期權之外，我哋亦都會分析股票嘅基本面同埋你需要嘅入市策略需要注意嘅事項。如果有興趣嘅，請私下聯絡我哋，我哋有 WhatsApp group 群組，會可以同大家去溝通。當完成穩識策略班之後，我哋有個手把手跟進系統，每個星期會同你分析股票，另外亦都會分析大市，教大家點樣去睇市睇股票，令到你做到可以獨立投資。希望大家可以喺股市度賺到市場嘅錢。如果你鍾意我哋俾你嘅資訊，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希望可以俾到最 update 嘅嘢俾大家，或者分享俾朋友都可以嘅。多謝大家。